嘅要洗禮啊！你哋知唔知道咩係罪啊？做壞事就有罪，例如打劫、打人、偷嘢。呢啲都係喺人嘅認知裏邊犯咗法，要去坐監嘅罪。但係喺神眼裏邊，驕傲啊、自私啊、打交鬧交啊、唔孝順啊、貪心啊，呢啲都係罪嚟嘅喎。所以任何人都一定有犯過罪。其實耶穌降世為人，代替咗我哋嘅罪，受咗罰。我哋嘅罪已經得到赦免噶啦，我哋係無罪噶啦，我哋係乾淨噶啦。我哋整污糟咗自己，都會用水去洗乾淨啦。咁樣罪就係等於嗰啲污糟嘢，洗禮就係代表用水去洗乾淨嗰啲污糟嘢。咁樣從水上嚟，就代表咗一切嘅污糟嘢都被洗乾淨啦。我明白啦，洗禮只係一個儀式。馬可福音16章16節咁樣講：信而受洗的必然得救，不信的必被定罪。洗禮係人公開承認信仰歸入基督嘅重要外在憑據。